今日我哋翻我哋自己嘅地方深圳，我哋行咗花市，同埋去食一間所有羅湖人都知道嘅餐館。Let's go！ 生活團團轉。你今日嚟到邊度咧？呢個地方係喺冰雪大世界。喂，嗱你睇啦，我哋已經冇着羽絨啦。今日係翻咗我哋自己嘅地方。我哋而家置身於喺深圳2026年嘅迎春花市，即係馬年嘅迎春花市。呢個花市咧，你細個行過未啊？其實咧，我細個行嗰個咧係喺另外一邊嘅國貿嗰邊。嗰條叫人民南路。嗰度係應該係有大概3年左右啦。細個嗰時就喺嗰邊嘅。深圳第一屆迎春花市始於1982年，建市初期為了豐富市民同港澳同胞及僑歸嘅節日生活，大力宣傳改革開放政策同深圳經濟特區取得嘅成就，深圳市政府決定喺1982年起喺春節來臨之際舉辦全市性嘅迎春花市。喂，我唔知你內地城市會唔會有呢啲花市咧？但係我哋呢就從細每年都有嘅。咁咧，而家我哋置身於呢條路咧，就係羅湖區嘅外國路，喺呢度應該差唔多有20年啦。你睇下呢個地方勾起咗我哋讀書啊！我哋其實讀書嗰陣時同同學咧，我哋有夾錢，十幾年前都幾貴下嘅，8000幾蚊、1萬幾、2萬幾都有。但係我估而家嘅物價係咪會仲加猛咧？你覺得？都唔少咯，睇下你係買到即係你租到邊個地段嘅鋪位啦。有一個係咩攤位王嚟咩？標王啊！標王有一個標王，賣冰糖葫蘆㗎。14萬，呢4日要賣幾多串冰糖葫蘆先可以？咁以前咧，我哋租攤位咧有一樣嘢好搞笑，因為我哋買咩啫？最多咪買啲精品啊、公仔嗰啲咯，都係自己去整嗰啲咩金沙嗰啲花啊，990支玫瑰，我哋都係入貨嘅。嗌啲有錢嘅去 friend 嚟買咯。啲有錢嘅朋友咧就係型啊嘛，係咪？揦住個女朋友過嚟嘅時候，你就一鋪清佢袋。嗱，你揾 friend 咧，你冇揾嗰啲佢係自己一個人喺度行嘅，最好佢拖住女朋友，打佢過嚟。我同佢講，我就好似嗰啲晚上酒吧門口嗰啲阿姨。箍住嗰隻腳㗎啦！我同佢講，找都唔找。我同佢講，以前係冇嗰啲微信支付，冇啊，俾完就俾完。cash 嚟啊，係啊，一扎花回本。今日係第3日啦，呢樣係第3日。12號咁就係佢仲要幾擺幾？嗱，正常年30晚，今年冇年30晚，年29嗰晚就會清檔㗎啦。嗱，如果你睇到我哋條片咧，我希望你年29，如果你喺深圳嘅話，有冇執漏啊？就執漏啦。係啊，即係你嗰啲，你唔好話執到啲吉仔嗰啲咩，你執個盤都值錢㗎。過年行下個大運咯。呢個係最重要，行大運。你睇人山人海，即係做嘢之後，好似未嚟過呢啲咁嘅花市。嗱，呢個係每一年必定打卡嘅地方啊！你睇下，每一年嘅主題。嗱，呢個門牌咧，佢大部分裡面嘅花市裡面啲嘢咧，做年29嗰晚就會拆晒㗎啦。佢當晚拆，深圳速度真係好快。第二日大年初一呢條街係通晒㗎啦。但係呢個門牌咧係會留到年宵。如果大家要打卡嘅話咧，年15你都可以嚟嘅。哇！你睇羅湖，以前住喺羅湖就係最前線嘅人群，你知唔知？咁你係哇！以前喺羅湖，我同你講，一出嚟就係最靚嘅仔。這個23塊吧。嗱，我而家要企喺度咧，做翻我以前做嘅嘢。我10幾年前喺度賣花嗰陣咧，我都會嗌得好大聲啊！那就23塊吧。23塊8，你俾個最優惠嘅價我啊！18塊就可以賣。18蚊。兄弟，給我賣幾張？兄弟。文西潑出去喎。潑出去嚟。要一個嗎？18塊，18蚊喎，18蚊一紮喎，23個我嚟買18蚊一紮，買一紮翻去啦。是現在很多人不喜歡買花，還是怎樣的？消費水平偏低真係生意難做。你咁快落咗嚟，研究，堅持一下。這個佳能的嘛，一直看的。這是索尼的，真生意難做嗎？現在想問一下老闆，你在這裡開了多少年？第10年了，人是一樣多，但是就是消費水平好像買人少。老闆，你感覺能回本嗎？就今年最難。A94啊 ，A94。幫襯下啦喂。腰酸呢？腰酸呢？加筋呢？用你們家鄉話說一句祝福的話吧。台灣廣進，生意好。好，老闆順順利利啊！順順利利，拜拜。以前咧，真係大家會好熱烈咁去睇你賣嘢，越大聲係越多人嚟睇噶嘛。你可能要帶把吉他過嚟，你都未跳舞講真嗰句，Michael Jackson 先啊！比方說你一車拉出去走一趟，收多少錢呢？這個根據他客戶買花的數量啊，還有他距離的遠近來定價的。今天拉的不多，才拉了5單。牡丹，昨天呢？昨天
20吧，算收入還 OK 吧？這幾天300-500塊錢吧。 300-500塊錢一天。鋪王見到未？入手咯你睇到佢呢個名，你都想去幫佢支持一下啦。喎！要一個雙拼吧。來拿好，標王就標王，同我哋冰天雪地食嘅係唔一樣。呢個好 Q 新鮮，好同埋佢入邊係暖暖地嘅，佢暖得嚟又甜，跟住個水係湧出嚟嘅，好撚神奇。你試下，你而家試一嚿。哇！啲草莓好撚好味啊！佢湧咗扎汁出嚟，知唔知啊？原材料好靚，入口即溶嘅佢草莓，冰糖咧又唔係話好甜嗰只，啱啱好。打包幾串翻去啊？打包幾串會溶啊！我驚而家深圳好熱啊！你睇我今日着短袖。個草莓好似肥豬肉咁樣啊！佢咬佢溶解咗啊，知唔知？爆出嚟嘅佢啲汁。老闆，你今天賣了多少串呢？我也不知道賣多少串呀，反正賣4萬塊錢才保本。14萬的租金哦。對呀，所以說壓力很大呀。為什麼叫鋪王？真的是最貴嗎？最貴的呀，投標的呀，因為現在才開始，這是美食區。第一次在深圳做這個的時候，你有鋪嗎？沒有。你是不是在那個巷子裡？對，擺攤嘛。對面咧，嗱睇到我哋深圳嘅文創啦，阿珍與阿強啊，就係佢呢個咩？而家好多拆晒，重新起已經唔係咁樣噶啦。但係佢上面嘅冰箱貼咧，佢係以前舊陣時嗰個樣。嗱，大部分羅湖區嘅點解咧？阿珍與阿強，阿珍與阿強，都係講阿陳慧蓉啊嗰啲嘢都佢係羅湖長大噶嘛。冰河呢？怎麼只有不行？那在這裡我看到了。對啊，哇！你睇真係好多人喺度讀書。嗱，咁咪捉到咗大家嘅情懷。嗰個時候係你如果同幾個朋友行呢個街，你啲朋友突然間擰轉頭，話手你係突然失咗蹤啊！你俾人一捉嚟咁，就可能叫咗一聲話嗌咗一句，就佢咧。咁就俾人拉入去啦！我哋以前好中意守夜嘅，因為阿爸阿媽唔俾你出夜街噶嘛，難得就有花市呢個藉口就出嚟啦。咁喺度做咩咧？就又唔係打麻將、打車。本身你個檔口先幾大啫，你仲要後面間多個房間仔咁樣喺度話要休息休咩？等先，不過而嗰時大啲嘅，而家呢啲會細少少。喂，個深度會細。可能佢哋睇緊片啊！佢哋有冇啊？有喺下面講啊，留言喎。一睇啊，係你哋啦。做過未？好，玩快，我哋行到呢一條街嘅篤碌頭啦，而家就準備要拐呢個彎入去另外一個地方，睇下會唔會有同呢一條街唔一樣嘅嘢啦，賣嘅嘢。今年我行咗呢個花市，但我有一種唔一樣嘅感覺。以前我會約身邊嘅朋友、同學一齊擺攤，一齊創業，但近幾年的確少咗好多年輕人參與花市。我理解而家嘅後生仔可能有更多更實際嘅事情去做。每個年代有每個年代唔同嘅精彩，我亦希望同我哋同一年代嘅你睇到呢條片，可以回憶返我哋曾經讀書時候精彩嘅瞬間。祝大家新年快樂！今年呢個花市就差唔多啦，即係明年大家比今年更牛逼啦，今年就仲加牛逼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啦，歡迎繼續大家繼續可以 keep 住 subscribe 生活團團轉啦。人生雖然聽到咁多檔主講話今年特別難啲，但係即將到26年牛逼起身。馬年行大運，馬年，拜拜。拜拜。咁多年咧，啲街坊街里咧，全部都係行完花市啊之類嘅，一定係要食個威記㗎啦。雖然我哋平時日日食係咪，但係問題經過食一份嗰種感覺，嗰種氣氛係唔同，即係算比較耐嘅其中之一嘅一間小餐館。前面有間酒吧係所有深圳 underground 早期嘅人都一定會嚟嘅。係啊，大家估係邊間？以前呢度都各種嘅學校嘅校草校花啊，即係全部都係喺呢度㗎啦。我同你講，星宇。唔知會唔會個老細會重新去開翻咧，係咪啊？我屌，仲叫做印象嘅喎。係咩？係星宇之家叫印象啊！哇！可能都冇人租啦，係啊。邊個嗱？仲係自帶酒水喎。以前嗰啲年代都係睇下浩南哥啲睇得太多啦。不過翠竹真係呢兩條街係好，仲係幾有氣息、生活氣息嘅，係嘛？唔可以少食嘅一集片裏面係咪先？嗱，喂，去完花街咧，我哋而家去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其實第一屆
花街就喺呢個位，搞3、4屆啦，大家搞咗幾屆啊？幾年啦？去呢一間應該30幾年㗎啦，呢間我細個出世已經都有咗㗎啦。叫做龍王蛇餐館。如果你係深圳大羅湖大嘅人咧，呢間嘢你幾乎係唔會話你唔知㗎。就係呢間啦嚇，你哋唔知有冇嚟食過咧？感受下啦嚇。3個蛇羹咯，跟2個糯米飯啦。細嘅。哦，細嘅得啦。阿叔好似呢度都開咗有40幾年係咪？我以前住樓上係。我記得我細個應該幾歲，16、17歲啦，我媽佢哋都嚟食㗎呢間嘢，係深圳最老字號啦。好稠，好濃，冬菇味好香。最緊要見到我哋該見嘅蛇肉。嗱咁樣有碗臘味飯啦，除啲臘味飯咧，你睇到咧咩感覺啊？臘味飯好廣東嘅，即係比較傳統。試下先，好韌，好屋企嘅感覺，嗰飯係佢唔係話要係整到好餐館喎，好餐館咁㗎。哇！咁快一碗就食完啦。有啲朋友對蛇肉可能好少碰到，所以都會覺得有啲怪怪地，或者好唔好食啊，或者有咩異味啊，其實都係正常，好似雞肉咁咯。阿蘇話佢呢個除咗蛇肉，跟住仲有咩？雞絲，仲有雞肉啊？定係冇嘅？齋蛇肉都唔會有骨嘅，全部都食晒。冬菇浸皮，成碗嘢佢料好足啦，仲有啲木耳，一啖食落個嘴嗰時，成個口感咧係好爽，即係佢個羹咧唔係好澀嗰啲。好味，喂，食唔食啲啊？個糯米飯咧好簡單啊，佢唔需要多嘢，就已經夠香啦。佢唔係話你有幾好食，但係你就會一啖接一啖，係好煙韌。但係你就話好似上次咁，點解啲人話啲嘢唔香啊？可能佢落咗好多重嘅嘢。但係呢啲就係好自然嘅。你以前會唔會成日嚟食㗎？旅遊去附近嗰陣。我未咁嘴刁嗰陣時候，我會覺得哇，開幾多年，好似唔係我想象咁樣。但係當我走咗一轉，呢5、6年喺出邊食嘢啊、做嘢，再突然間今日翻嚟，呢個味道係好舒服啊！湯又好暖胃，又好足料。你喺個城市其實係需要呢啲咁樣好地道、好個性化嘅，係好地道。嗱，佢呢度係咯，有蛇羹啦，出名嗰度線都做得幾好食。係應該都唔差。其實而家即係喺深圳，你話想揾啲食蛇嘅地方，其實真係唔多。可能私房菜自己入啲貨啊，煮整啲湯啊，打邊爐。咁所以佢嘅存在都係一個年代嘅一個見證啦。以前我記得細個佢係應該2間鋪，同埋有好多蛇喺度，佢有個玻璃櫃裝住嘅，係咁喺度。會村咧，成條街市佢門口嗰度一條龍，全部地下買蛇，一個嗰啲好扁嗰啲綠色嗰啲籠咧裝住嘅。以前咧，你又驚佢，你又想去睇佢，又八卦。哇！以前真係一攞出嚟，哇！嗰啲阿叔好犀利，一嘢剪斷條頸，就將啲血咁啊，跟住開始就起骨啦。而家叫龍王啊，以前叫蛇餐館㗎嘛。幾年就改咗啦，改20幾年啦。一啖落去嗰啲口感啊，真係肥啲肥嚟嘅，真係爽口。成個男人都翻晒嚟啊！焗而家已經開始有啲爆啦要。今晚帶我去邊啊？剪片啊，去邊？拜拜。見咗龍王善龍餐店，1983年，下次嚟食啦。